依家6000零蚊嘅一個價單，總價咧先40-50萬嘅一個總價就可以直接買得到。咁呢度距離呢個沙田地鐵站其實都係非常之近嘅，大概就係2點幾公里、3公里左右嘅一個車程就可以即到。咁今日陰雨嘅呢個天氣咧，都係超級多人過嚟睇樓嘅，咁可以一眼就望晒成個小區嘅一個環境。佢呢個園林嘅質素咧，我覺得都係做得係比較精緻啲嘅。揀呢個大積嘅戶型，我覺得更加舒適啲，因為總價多唔到太多嘅。如果係你上會嚟講咧，月供先多一啲啲啊，價單鋪一樣，大家可以對比翻90方同埋呢個119方嘅呢個總價。但係呢個係南北雙露台嘅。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 Michael。嗱，今日咧嚟到呢個林森嘅一線梯隊啦，嚟呢個易基嘅呢個樂天閣咧，咁咧從之前嘅呢個8000幾蚊，依家又降到6000幾蚊一個平方。咁依家呢個地段咧，其實係屬於最一線林森嘅一個地段。咁其實咧 ，Michael 之前拍嘅呢個對面嗰度嗰個新會城，就喺呢個易基嘅呢個樂天閣咧，就正隔離嘅一個地段嚟嘅。咁咧呢個地段咧，佢之前最貴嘅一個單價咧係賣到18000幾，咁依家咧係6300蚊無批任揀。咁成個小區咧，佢又係萬科嘅一個物業，雖然小區唔算太大，淨係有3棟樓，但係咧成個佢嘅呢個戶型啊，同埋呢個物業同埋小區嘅一個花園嘅質素咧，我覺得都算係對得住佢依家6300嘅一個價單嘅。最重要咧，佢依家6000零蚊嘅一個價單，總價咧先40-50萬嘅一個總價就可以直接買得到。咁呢度距離呢個沙田地鐵站其實都係非常之近嘅，大概就係2點幾公里、3公里左右嘅一個車程就可以即到。咁依家咧售樓中心，大家可以睇到成個，你睇呢個消息一出嚟咗之後，平時咧呢度係一個人都冇嘅，但係咧8000幾係冇咩性價比無批。依家咧6300蚊無批嘅一個價單咧，平咗差唔多2000幾一個平方，因為佢係所有戶型任揀。咁咧佢依家係清貨嘅一個價單，所以發展商係非常之出貨嘅，所以咧佢依家咁樣嘅一個價單咧，都係吸引咗好多大陸嘅一個 agent 啊，同埋呢個大陸嘅深圳翻工嘅人啦。咁咧佢從呢個地段咧去到呢個沙田站係近嘅，方便兩地翻工。咁樣嘅一個價單，咁樣嘅戶型咧，對佢哋嚟講咧係非常之吸引嘅。咁我 Michael 咧都係想住依家咁樣降價嘅一個價單咧，帶大家去睇下有冇呢個性價比。咁我哋一齊行入去帶大家睇下。沙盤我哋就唔去睇啦，因為佢成個社區咧淨係有3棟。咁隔離咧呢度嘅周圍環境全部都係新樓，但係有個爛尾樓喺隔離嘅嗰個香港城啊，就係 Michael 之前都拍過呢個爛尾樓嘅呢個系列嘅。咁咧隔離嗰個香港城咧，佢係冇咩人住嘅，但係佢1樓嘅嗰啲鋪頭啊，都係出租咗俾人哋做呢個倉庫啊、倉庫啊。咁成個呢個小區，你睇下呢個入戶大門，其實都係算，我覺得係靚嘅，都算唔錯啦。佢3棟樓嘅社區可以做到咁樣，萬科嘅一個物業嘅一個標準嚟嘅。咁咧佢一入嚟咧，大家可以睇到佢成個呢個小區咧，萬科物業咧佢都係有一個閘喺呢度嘅。成個小區咧係人車分流，然後有呢個迎面識別嘅。咁今日陰雨嘅呢個天氣咧，都係超級多人過嚟睇樓嘅。咁可以一眼就望晒成個小區嘅一個環境。佢呢個園林嘅質素咧，我覺得都係做得係比較精緻啲嘅。但係咧，佢小區花園係比較細啲，容積率都有3.8
3.8咧係非常之高啦，咁越容積率咧係越低越好嘅，因為密度越低咧，佢嘅呢個花園嘅面積就越大，同埋綠化嘅面積就更加大啲。咁大家可以睇下佢成個呢個外牆啊，其實都係比較簡約、比較新式啲嘅。雖然社區唔算太大，但係咧住喺呢度咧舒適嘅，小區嘅內園係舒適嘅，但係成個呢個佢外圍啊就冇咩商鋪啊嗰啲商業嘅業態。咁如果係要購物咧，都係要自己從門口呢條白雲大道啊，去金惠大道去到呢個承傑嘅一中心啊，或者係老天虹啊，周圍嘅大型嘅呢個商場咧，或者係去到萬達或者係益田呢啲，都係需要7、8分鐘到15分鐘左右嘅車程。如果係去萬達咧，就需要15分鐘左右嘅時間。如果係去嗰啲大型嘅超市，好似一中心啊、老天虹嗰啲，你揸車過去咧，都係6、7分鐘左右嘅一個時間。啊，咁佢4棟咧，總共係有4棟嘅，3棟係住宅，然後咧4棟咧就係一間物業用房同埋佢嘅一個基礎嘅硬件設施。啊，咁成個小區已經係現樓，已經係有好多人入住咗啦。啊，佢當時減銷售18000嘅價單咧，你睇下佢成個呢個入戶大堂嘅呢個質素啊，同埋佢呢啲其實做得係比較靚嘅。再者咧，佢依家咁樣嘅一個地段咧，當時係非常之火爆，佢先賣得走咁高嘅一個價單。咁其實係有好多人過嚟呢個樓盤呢度睇樓嘅。咁入戶大堂嘅呢啲標準啊，做嘅呢啲級數啊，我覺得都算係比好多樓宇咧都靚嘅，因為佢冇嗰啲四通八達咁樣轉彎、彎角角，然後再入嚟嗰啲空僻嘅位置。咁佢成個入戶大堂係非常之闊氣嘅啊！電梯咧都係 KONE 啊，呢個係通力嘅一個品牌。通力咧一般都係喺嗰啲大型嘅呢啲寫字樓咧，先會用得到呢個通力嘅一個品牌嘅，所以咧呢個電梯嘅呢個 lift 咧，佢係比較商業、比較標準嘅。仲有嘅係個地下咧，淨係有佢總共有3棟樓，地下咧都挖咗2層車庫嘅，啊，負1同埋呢個負2。咁 lift 位入邊咧，佢都係有空調嘅，所以咧成個呢個舒適性咧係比較高嘅。咁佢在售嘅咧，總共有3個積啊，一個係70方嘅，一個係90方嘅，一個係119方嘅。但係 Michael， 如果係你真係想諗住買呢度咧，其實就可以揀2個積啊。第一個咧就係呢個90方同埋呢個119方嘅。點解唔揀呢個70方咧？因為70方咧佢係朝呢個西北向嘅呢個再向嘅兩房啊，所以舒適性係比較差嘅。如果係6300嘅單價咧，我覺得都可以買翻其他嘅嗰啲朝南嘅單位，買套精裝修更加靚啲。其實買呢度咧就貪佢價單平咯，然後咧就佢嘅呢個地理位置會比較好啲啊。咁我哋先睇下呢個90方嘅呢個3房啊。90方佢係做到3房2廳2衛嘅一個戶型啊。戶型嘅呢個格局咧其實係比較靚啲嘅。咁我哋再入嚟，咁可以睇到啦，成個佢呢個廳啊，90方咧，佢好似做到咧，好似嗰個大華悅庭嗰個3房2廳2廳86方嗰個戶型有啲相似，但係佢舒適性咧，我覺得都 OK 啊，可以入嚟環繞下俾大家睇下。佢嘅呢個客廳咧，同埋依家呢個餐廳同埋廚房嘅呢個闊度啊，都係非常之高嘅，3.6米嘅一個開間，實際嘅呢個開間都有差唔多3.6米嘅一個開間，層高都係3米嘅一個層高嚟嘅。咁佢有一個好嘅點咧，就係佢除咗一個主陽台之外，佢嘅呢個廚房啊，仲有一個生活陽台啊。廚房其實夠大啦，你擺翻個雙門嘅雪櫃，然後一字形嘅呢個爐櫃同埋呢個洗手台嘅呢個位咧，咁樣嘅一個空間咧，我覺得都係舒適㗎啦，都算實用。同埋咧，你睇下佢生活陽台都唔會話嗰啲好細嘅，都標準㗎，1米多啲啲。然後後邊咧係一個湖景嚟嘅啊，但係咧嗰度都係一個建築用地嚟嘅，嗰啲住宅用地。但係依家咧都冇起樓，所以空置喺嗰度。但係咁樣望呢個好似有啲河景咁樣嘅一個感覺咯嚇。但係望唔到其實都冇咩所謂，我覺得
佢呢個戶型嘅舒適性咧，我覺得係比較高嘅。你睇下，雖然佢社區唔算太大，你睇下依家咁樣嘅一個露台，露台咧個長度都有3.6米嘅一個長度，闊度都係夠闊嘅。咁望出去嘅呢個景咧，就依家就現成啦，現樓唔存在爛尾嘅，所以咧佢咁樣望出去嘅舒適度咧，花園嘅舒適性咧係好高嘅。睇下隔離嗰座咧，佢斜住嘅嗰個就係香港城，你睇嗰啲樓都知道啦，舊舊地有啲香港嘅一個感覺，圓形嘅呢個露台嘅，嗰度已經係爛尾咗，1990幾年已經係爛尾咗啦。所以咧咁睇下大家介唔介意呢個咯，但係戶型真係冇得講啊，90方做3房2廳2廁嘅一個格局啊。咁我哋先過嚟睇埋呢個公區嘅洗手間，其實佢都係標準㗎，有啲似嗰朗詩嘅一個93方嘅戶型啊，3段式嘅乾濕分離啊。咁我哋再睇埋呢幾個房間，咁入嚟佢房間咧，佢而家咁樣嘅一個佈置嘅空間啊，我覺得都係溫馨嘅。同埋你睇下佢依家擺咗三邊落床，放咗2個床頭櫃，再加埋呢個飄窗啊，佢係冇打呢個飄窗嘅，再加埋咧佢衣櫃嘅空間都 OK。咁依家呢個方位咧就朝南嘅啊，我介紹嘅呢2個值咧，第一個90方嘅呢個咧，佢嘅房間有2個房間同埋一個主陽台，佢都係朝南嘅，所以咧會比較開揚啲啊。今日嘅天氣咧就唔算太好，但係咧依家咁樣嘅採光，我覺得都 OK 啦。因為依家我哋喺4樓嘅一個位置，咁成個呢個就係陽光房嚟嘅，到時自己要喺呢度封翻一個玻璃，然後再做翻一個房間啊。咁我哋再睇埋主人房，主人房都標準㗎，睇下佢呢個戶型其實真係靚嘅，所以當時佢賣咁樣嘅價單，點解會賣得出去咧？佢嘅戶型設計，呢個4積嘅90方嘅，同埋嗰個119方嘅戶型設計真係靚嘅，然後地段好，所以先咁多人18000都願意買翻呢度啊！咁呢度望出去景咧，都係一樣咁樣嘅一個望內園嘅呢個景觀嘅。咁我哋依家買咧就係呢個樓上樓下嘅都有咁樣嘅一個景觀啊！咁價單咧我就記好咗，鋪喺右上角俾大家睇下，咁樣嘅一個總價同埋呢個首期月供，睇下啱唔啱大家。咁我哋再出嚟，佢2廳5伙咧，除咗呢個90方，咁我哋睇埋呢個119方嘅一個戶型。咁佢係分佈係咁樣嘅，前邊2套90方，然後咧呢個05戶型咧就係119方嘅，右手邊呢度咧仲有2套70方嘅2廳5伙。咁咧佢淨係90方同埋119方咧先可以做到朝南同埋南北通透嘅一個戶型，舒適性會比較高。咁成個呢個闊落性咧，你睇一入門呢度獨門獨戶，再加埋有一個衣櫃嘅呢個呢個鞋櫃嘅空間。反正預留嘅空間其實係比較標準嘅，但係呢條過道嘅闊度咧就唔算話太闊。咁我哋再入埋嚟呢度第一間房啊，父母房啦，長輩房。其實呢間房咧採光就唔算太好，但係佢依家望出去啊，可以照下俾大家睇下，採光其實都係照得到嘅。咁我哋再過嚟睇下呢個成個房間嘅內容，佢其實佢都係格式咗3邊落床，再有一個衣櫃啊。咁其實6300蚊任揀咧，揀呢個大積嘅戶型，我覺得更加舒適啲，因為總價多唔到太多嘅。如果係你上會嚟講咧，月供先多一啲啲啊，價單鋪一樣，大家可以對比翻90方同埋呢個119方嘅呢個總價。但係呢個係南北雙露台嘅，所以你睇下依家咁樣通風性啊，頭髮都吹得少咗幾條啊。但係咧呢個戶型廣東咁樣嘅一個戶型咧係舒適嘅，因為咧佢夏天嗰時穿堂風係非常之舒服嘅啊。咁我哋出埋陽台嚟睇下，佢嘅戶型咧，佢有啲似華發嘅嗰啲2廳5伙啦，佢係有啲斜住嘅大積嘅戶型咧，佢唔會話全部對正呢個90方嘅一個戶型，佢有啲斜住咧，咁樣望出去嘅花園嘅景咧就大好多啊！
咁依家一直都係有人嚟睇攞個清貨價，應該唔會賣太耐嘅嗰個時間，因為佢依家咁樣嘅價咧係比呢個市面上好多嘅呢啲新樓啊樓宇啊平咗差唔多2000蚊左右一個價單。如果同樣嘅一個地段嚟講嘅話，佢係平咗差唔多2000蚊左右一個方嘅。咁樣嚟睇呢個湖景咧就有啲靚啦。咁北向呢個陽台，你睇下。咁樣嘅一個好似一個水塘咁樣嘅，咁我哋北向呢個露台咧，大家可以睇下佢咁樣嘅空間。你放個洗衣機或者係晾衫啊、生活嘅雜物啊，放喺依家呢個生活陽台呢度，其實空間我覺得係非常之充足㗎啊。咁佢嘅餐廳位咧，依家就擺咗一個6人位啊，唔算太大咯，但係咁樣你一家人喺呢度其樂融融。如果有朋友過嚟咧，我覺得空間都夠。佢南北通透嘅戶型咧，一定係做呢啲大嘅 L 型或者係 U 字型嘅廚房。咁佢依家隔嘅咧，佢就係擺咗個單門嘅大3門嘅雪櫃。其實如果係放雙門嘅雪櫃都可以，因為佢毛坯膠攞到時你唔做，你可以做闊啲啊。呢個操作台就唔需要留咁大，擺翻個雙門嘅雪櫃都 OK 嘅啊。咁我哋再入埋嚟睇下其他嘅一個休息區。咁呢度係第2間房啊！講真啦，佢每一間房咧，包括埋嗰啲陽光房啊，佢都係做3邊落床嘅。咁呢套大積嘅，你睇下3邊落床，然後加埋一個衣櫃，同埋咧佢飄窗呢度佢望出去嘅景觀同陽台都係一個方位嘅，所以會比較舒適啲。佢同90方嘅嗰個積咧，佢有2間房係朝南嘅，所以咧佢嘅呢個主陽台都朝南。咁成個呢個白天嗰時嘅嗰個採光啊，嗰陽光嘅充足性，我會比較高啲啊，會比較住得會比較舒服啲啊。成間屋陽氣好重啊，陽氣好重咧，你成個人都會輕鬆晒。就如果有陽光咧，唔係嗰啲比較濕嘅，因為 Michael 唔中意嗰啲潮西啊或者係朝北向嘅。潮西咧就太熱啦，朝北向咧就冇咩陽光，會冇咁舒適啊。咁呢度個方位咧，同嗰個90方嘅望出去嘅積咧有啲相似啊。咁都可以望到呢度嘅一個湖景啊。咁我哋再過埋嚟睇埋呢個大積嘅呢個套間就係菱形嘅啊。但係咁樣嘅一個分區咧，都總體嚟講咧都算係標準啊。入邊嘅空間其實係比較大嘅啊，一個大嘅菱形嘅空間。真係你富態啲嘅人就企唔到2個人，一個人一定冇問題啊。咁我哋再過埋嚟睇埋呢個主人房大嘅一個大套間。咁廁所咧睇完之後，佢依家呢張床咧就係1.8米嘅，但係到時可以做翻再大啲啊，2米嘅一個闊度。咁成個呢個空間你咁樣，佢擺嘅嘢比較多啲，所以依家睇起身有啲逼，但係實際咧。你做翻個大床啊，2米嘅大床，做翻一排連排嘅衣櫃，咁再掃下嗰個景俾大家睇下啊。咁成個呢2個積咧，係佢依家在售嘅一個單位嚟講咧，佢價單係最優質嘅，因為呢個2個戶型，如果任揀嘅情況下咧，我一定會揀呢個90方或者係呢個119方，呢2個積會更加有性價比啲。啊，咁我落樓再去到花園，再同大家做個總結。啊，咁我依家咧就落嚟到呢個小區嘅呢個內園。咁睇完呢2個積咧，呢個戶型其實我係非常之滿意嘅。但係依家咁樣嘅價單咧，就海一滲淋森呢個梯隊咧，我覺得係平嘅。但係毛坯咧會比較麻煩啲咯。如果係大家覺得差唔多嘅價單咧，都可以對比翻呢個大華悅庭啊，或者係呢個華發嘅呢個天潤自在城價單咧，雖然係貴咗2000蚊到3-4千蚊一個平方，但係咧華發咧同埋大華咧佢都係帶埋精裝修，然後咧佢係精裝修交付嘅，帶埋精裝修同埋部分嘅一個家私家電交付嘅，會比較慳心思啲。但係咧我講嘅呢個華發咧同埋呢個大華咧，其實都係奇佬嚟嘅。如果買呢度咧，就可以自己 design 咯。咁你自己設計翻，然後咁樣咁低嘅一個總價。咁如果係4積嘅咧，如果90方咧，大概係需要10萬蚊、9萬蚊到10萬蚊左右嘅一個
精裝修嘅一個標準啊。咁你裝完之後再買啲家私入嚟住咧，成本大家可以自己規劃一下。除咗我記嘅一個價單之外，你再加埋呢個裝修嘅一個成本，再加埋呢個買家私嘅呢個成本，大陸裝修咧會比較平啲，大概1000蚊到一個平方，比較高標準嘅，然後再加埋一個幾百蚊一平方嘅呢個買呢個家具啊同埋呢個家電，大概你全部預佢喺1500蚊係可以裝得到超級之高級㗎啦。咁樣嘅一個成本買，依家一滲林森嘅一個小區咧，我覺得都算係有啲性價比，但係咧睇下大家中唔中意細嘅一個小區，同埋你可唔可以接受到佢樓下咧冇咩地商嘅一個環境，但係價平嘅，然後咧佢嘅呢個距離呢個沙田站咧係非常之近嘅，同埋咧呢個小區咧會戶型住得會比較舒適啲，小區內緣我覺得都還唔錯咯。啊，咁今期節目大家如果係有中意呢個翼機嘅，咁可以過嚟睇下。70方嗰個咧就唔係好推薦啊。咁90方同埋119方呢兩個則咧可以過嚟睇一睇。啊，今期節目如果係對大家有用咧，可以 share 翻俾自己嘅朋友仔。啊，咁今期節目就分享到呢度，下期再見，拜拜。